油塘 A 出口上大本營，見大本營標誌直入，一路上3樓，上到3樓，見到呢個服務台，向前邊呢度一路行過去，篤篤直行到尾見太興，太興行到尾呢，有個路口嘅，路口出嚟呢，就有 lift 照搭 lift 落。落到底下過斑馬線，過呢條斑馬線，過咗斑馬線呢，就燈飾呢個方向直行過去，行過咗個豬肉鋪呢，一直向前行，你會見到呢個投注站噶啦。中國銀行向前就係投注站，呢個投注站都係一路向前向呢個方向行。經過呢個捷信五金一路兜落去，一路鏟落去，就係呢個鯉魚門方向啦。呢條路一路行，見到呢個亞蘭床褥方向就啱噶啦。過咗對面馬路，一路向呢個9曲13彎進發。若咧望下呢度出邊就係鯉魚門噶啦。我哋行過馬路小心車輛，跟住再直行1-2分鐘。行到前面第一個路口呢，嚟到第一個路口就見到鯉魚門嘅標記啦。咁呢，佢嘅對面呢個位就係利東酒家啦。我哋就嚟食片皮鴨點心放題片皮鴨點心放題。今日呢4月21號，而家呢度嘈啲。我哋呢就第2次嚟食呢放題噶啦。呢個點心紙任叫，跟住呢就送2盅呢個鮑魚灌湯餃。咁呢就片皮鴨任食啦。灣溫呢先嚟個蝦餃。人哋叫鮑汁鳳爪，佢就俾2碟醬汁鳳爪，又再見過。蝦餃都算佢啦，個皮都晶瑩通透嘅，都 OK 嘅，哇，唔錯。好啦，咁饒佢一命啦。哇，又估佢唔到啊！呢個鳳爪好入味，好夠味，同埋好腍好正啊！哇嗱，萬眾期待片皮鴨卒之嚟啦！原來我哋叫咗2碟配菜我一定要食哇，好受哇，呢個片皮鴨呢，呢個片皮鴨真係好脆個皮，果然真係仍然保持水準好正。你中意食幾多食幾多。就係食咗皮好似感覺上唔夠熱。如果熱會好啲，所以變咗個皮咧就好似硬咗啦，隔咗層。即係呢個包嗰個皮硬咗係咪？咁你淨係食個鴨咪得咯？咪就啱啱樣。係咯。Round 1嘅咧，呢個咧係每人都係送嘅就鮑魚花膠灌湯餃，1人1盅。上次都食過㗎啦，都好夠味嘅。不過就唔知係師傅味定係咩味啦再嚟一個叉燒腸上次都食過，好夠叉燒味嘅。不過今次個皮好似睇落去都厚厚地啦。而家 round 2，咁呢我哋叫咗個揚州炒飯，呢個呢好彩係微型嘅，唔係好大。我覺得呢都好靚嘅。如果夾硬挑剔呢，係油多啲咯，可以咁講。但係佢始終都係鋪飛嚟講，我覺得真係收貨顏色就好靚啦，油多咗啲食過啦，油多少少，啲飯腍白白嘅，唔乾身嘅。係啦，OK。純粹試下啫，啱先但係都可以㗎，因為你鋪飛唔能夠要求啊嘛。但係如果你拎110幾嚟叫或者90幾咧，我就唔會啦。係講完啦，係咁多。講完。Round 2第二味就係呢一個青椒，頭先呢食咗1碟㗎啦，都係3隻。卒之有呢個鮑汁鳳爪啦，上次試過呢個鳳爪呢，都好好食嘅。哇，今次都好似好多喎。好啦，又開餐啦。呢個係 Round 2嘅第4個
就係排骨啊，豉汁蒸排骨。因為傳統嘢我哋都要睇下嘅。一望落去咧，都好似都係啲幾肥嘅喎。但係咧，佢好夠熱㗎嚇。OK。好，係咁先。嗱，KKD 咧買飛99蚊一個，咁咧我哋就食咁多。而家咧就俾翻53蚊補翻，總共食咗10幾樣嘢啊！慢慢睇啦。嗱，我哋喺利東吃完嘢啦，食咗10幾個點心啊，補翻呢個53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而家就去三家村碼頭呢邊直行過去就係噶啦。嗱，過翻對面馬路直行到去尾尾嗰度就係三家村碼頭噶啦。可能行到嚟尾咧，見到三家村碼頭啦。原來呢度哇，呢嚿唔知乜叉嘢，你睇下呢個圓咕碌呢粒，唔知乜叉嘢。三家村碼頭，哇！入嚟啦，幾古色古香，飽嘢㗎嚇，擺到好高啊！呢個呢就係三家村去西灣河碼頭嘅時間啦。如果有需要就自己參考下啦。好古舊啊，都好搞嘢㗎嚇。上船唔使俾錢住，落船先俾錢㗎。船期表啊，去東龍三家村。咁啊，呢個燈塔、神聖廟、東龍洲。咁啊，呢個碼頭都可以去東龍㗎。佢呢度呢有一啲影相呢，就俾你睇下，原來東龍古堡係咁嘅。東龍島碼頭又咁嘅，東龍石刻又咁嘅，咁啊自己啊手心水就去下啦，好似好靚咁咯。洪聖爺廟啊，呢個叫東龍石刻喎。嗱，你自己就咁樣自己落船，落完船先至上船先俾。我哋準備落船啦，落船啦，係啦，睇樓梯喎，慢慢喎，唔好撲生死啊！嗱，要我哋坐呢個珊瑚海或者叫海珊瑚啦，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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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啊！而家落船啦，得啦，得啦，唔使理我做呢行啊嘛，大佬，啊，嗱咁啊。坐呢個樓上喎，係咪啊？你想上樓上啊？嗱，呢個就低層，就咁嘅，冇乜人喎，嚇，幾好喎。咁而家呢個上面探險啦。嗱，我哋去西灣河三家村。啊，等我哋喺度坐啦。有啲搖喎，搞嘢喎，得啦，得啦 ，O 唔 OK 啊？得啦，而家我哋望個海啦，哇！我哋望喺對面嗰個海嗰個城，係咪好有特色咧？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專登嚟就係拍呢啲特色嘢啊嚇！10幾蚊都唔緊要啊，唔知幾多錢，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對不對？啊，前面咧就嗰個呢個太磅啊，咁一陣揸住嘅啊，咁好多啲漁夫帽啊，所謂係咪先？個頂有咁樣個裝置啊，都係未浪喎，但係好似點解特別河咧？啊，搖係咯，我都覺得有啲搖，你諗下，咁奇怪喎，唔通我唔習慣下？唔習慣個海上嘅生活係咪先？咁啊真係唔知啦，你哋自己講啦嚇。但係都冇乜浪㗎嚇。咁啊有啲今日就密雲，但係天氣都 OK 嘅，清清涼涼咁啦，係咪先？啊，呢個對面我哋三家村望過去對面海嗰度啦。嗱，呢個呢就係鯉魚門燈塔啦。我哋啱啱食完呢呢個99蚊嘅蒲飛啦，咁你要加1㗎嚇，加埋呢一個茶錢15蚊。順道呢有咩好玩呢？就去搭遊船河，
嗱，而家搭呢個船呢，就去西灣河碼頭，咁係咪好 happy 呢？而家呢，就開船啦，咁大概係2:03啦。嗱，而家離開碼頭啦。哇！開船啦，開船啦！嗱，食完 buffet，人均啊120幾蚊一個人，加埋10零蚊船費，陣間落船先知幾多錢，85蚊都唔使，就可以食 buffet 加遊船河啊！自製1天遊啊，係咪好正呢？哇！嗱，吹下海風，唔錯。哇！遊下船河，雖然唔係遊艇啫，但係呢架船都好古色古香，好靚啊，好舒服啊！嗱，吹下海風，跟住遠望呢個獅子山，睇下呢個獅子山幾靚。呢個藍色架船幾鬼大隻，好厲害啊！越嚟越近啦，就到啦。哇！呢個西灣河嘅水警基地啊！埋岸啦！嗱，拍岸啦，拍岸啦！出閘啊！2蚊雞。嗱，呢度竟然有時間表，嗱，長者2蚊雞有優惠嚇。哦，我哋又嚟到泰安樓啦。係啦，呢個手撕雞飯啦嚇，自己睇價目啦嚇，由28蚊、30蚊，平均都30零蚊到 OK 㗎啦嚇。我跟住你呢度呢度A1檸檬茶，咁喺度飲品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喺落番薯20蚊2杯喎，哇，好似好抵喎嚇，即係10蚊杯啦，係咪？呢個泰式海南雞飯就喺呢度啦，價錢自己睇下。海南雞45。仲有豬啊、牛啊、雞啊、小菜等等。嗱，呢個冬陰功湯68煎飯成。豬頸肉煎蛋飯。係啦加10蚊咧就係呢個什麼？就呢個靚雞湯。靚雞湯加12蚊泰奶茶。係啦，泰檸茶。嗱，呢個四川風味小吃，嗱呢個成。咁呢個風之味，呢個食呢個魚生就喺呢度啦。日本嘅。咁啊，價錢就自己睇啦嚇。果然泰安樓入邊嘅。呢個港版呢個蝦腩飯40蚊啊，外縣叉燒炒河43蚊。呢個大眾化價錢呢個40蚊啦，精選等等。咁咧呢度風之味啦，咁你可以自己選擇啦，悉隨尊便啦。咁呢個真味食材啦，即係小吃零食嗰啲啦，呢個係咪？呢個夾公仔，咁我哋向前行啦。公仔店、多果茶飲品嗰啲啦。呢度又即係美食咧，四方美食有咩食啊？咁我哋睇下龍湖水美食推薦，有咁多豬粉腸、諸如此類嗰啲。跟住呢個粉腸啦，腸粉唔係粉腸，係咯。呢個小吃，即係腸粉隔離有啲小吃嗰啲剩下。咁呢個皇后食好啦，叫做咁自己睇啦咁呢度有咩啊？麻辣糕喎，哇！原來又有另外有另外一條巷呢個真係其中食街嗰啲剩下。呢個咁麻辣。冇食雞蛋仔啊？食完未定係咁有。呢個豬
豬手啊，豬頸肉、豬頸肉豬手之類嗰啲40嚇，咁啊有啲咁嘅成。我嘅雞蛋仔啦，咁啊長洲糯米糍喎，雞蛋仔等等嗱，都好多人買喎雞蛋仔。咁啊中意食咧，睇落啦，50蚊4個糯米糍。咁啊自己睇啊，雞蛋仔唔知幾？芝麻15蚊，雞蛋仔，芝士15等我蚊芝士雞蛋仔啊28，格仔餅係23，如此類推，自己睇 OK 得。睇完。你哋飲唔飲嘢啊？呢個賣檸檬茶嘅，呢個士多啦，呢啲應該就係。咁啊，章魚冇章，呢個食章魚喎應該。呢個章魚，哇！食章魚啊，章魚啊，漢堡、薯條之類啦。呢個章魚啦，無章。呢度呢個茶角飲品嗰啲啦，有小隻雞髀、炸雞髀啊。串燒嗰啲等等呢個青花腰粉、四季香辣粉等等飲品芒果雪山等等。呢度又賣嗰啲小食啦咩雞魚蛋啊、魷魚啊嗰啲成。呢個就係雞扒，大份即係一般嗰啲炸雞扒皇后腸粉皇后又係呢間嘅，有2間。OK 啦，非常好啊！停泊咗警車喺度等你治安更加好啊！咁行完先嗱，呢個博主介紹㗎OK， 好向前行。呢個林記車仔麵咁呢度豬骨湯、米線，哇都好多嘢食招牌雲吞50蚊單都咁樣所有盒飯加油菜13蚊，原價20蚊加1蚊外賣咁有呢個自己睇啦，有鳳城水餃之類等等揀呢個車仔麵有咩食咧？車仔麵車仔麵都多餸多餸雞蛋9蚊份嗰啲，娃娃菜18蚊，如此類推。等我哋過嗰邊。雲吞麵26蚊，韭菜餃麵26蚊，等。OK， 好。勁牛腩45蚊喎，O 唔 OK勁豬手45蚊。好，咁咪攞想食林記車仔麵。好，逢星期一休息唔好摸門啫。好啦，我哋一過咗泰安樓過對面馬路，過到西灣河啦，而家你搭地鐵西灣河返屋企啦。